抹手籤咪擺咗嗰度咯。我哋今日過嚟咧係呢個野餐，煮呢個出前一丁，咪對住嗰爐啦，對住你啦，你咪對住個爐咯。個爐啊！喂，食咗嘢先。有鬆餅啊！哇！有啊！唔好多嘢。飛佢出去咯！哇！飛佢出去真係大膽，仲去？喂，大膽咩啊？好降落嘅啫。大膽啊！咦，翻緊嚟我哋咯喎！我哋呢邊邊度滾啊？水滾啊！嗰個咖啡風水嚟啊！滾緊啊！呢個紙度想噴啲水啊！沖咖啡咯。唔係飲定我哋屋企飲，我哋屋企全部都係膠囊。真係好良心。上落佢俾幾多㗎？搵匙羹啊嘛！匙羹呢？你唔好玩，你咪搞完啲有匙羹㗎嘛？呢啲咪有咯。嗱，阿森大風就係咁噶啦，佢自己會停下㗎。因為保持兩呢方面。係。一匙羹啊？係啊，一匙羹夠㗎啦。阿東妹話飲果汁嘅。飲咗啦。飲咗啦咩？而家多啊真係。哇！今日3個大廚啊嗱，淨係沖咖啡都3個人啊。